喜發財，恭喜發財！喂，各位網上嘅觀眾們，有冇嚟到澳門嚟翻少少新年財咁咧？咁啊，我身邊仍然都係上官師傅喺度啦。喂，上官師傅，我哋唔經唔覺嚟到第3站噶咯喎。咁呢一集嚟到咩地賭場啊？哇！呢個喂，咁算唔算係一個外國嘅賭場嚟嘅咧？可以咁講，但係澳門其實都幾本地化噶啦。係咪啊？咁我哋 OK 啦，正式揭盅先，叫咩名？美高梅。美高梅嚇，係啦。喺個頭嗰2集經歷過邊2個賭場啊？有呢個新葡京啦，有永利啦。嗱，相信大家都已經有啲斬獲啦。繼第1集我哋講新葡京賭場嗰個營殺，教大家點樣去認識同巧妙避開之後咧，第2集就係永利嘅火土大陣啦。係啦，呢一集就終於輪到金水出場啦。金水，特別係水。係咩？你覺得水啊係屬於咩形狀啊？水係一個冇固定形狀嘅，可以即係任你猜啦，係咪咧？我哋中國人咧認為曲線啊，即係話好似波浪一樣咧，就係水。如果你睇下啲象形文字，你就要知道啦。嗱，今次大家睇下我身後邊啦，呢個美高梅賭場啦，大家主力係咪見到幾種顏色啊？有3層顏色嘅，其實每一層顏色都係屬金啊。咦？因為金就可以生咩啊？水係啦，其實我哋用5行啊，去增加嗰個賭運，不論係講賭場或者講我哋個人啊，好多時候咧就會用一種叫做母子相生嘅原理，或者叫上生嘅原理。咩為之個母子相生咧？即係譬如你5行欠水，你又梗係要揾錢啦，係咪先？金啊能生水啊嘛。你睇下後邊嗰幾隻色，你可唔可以簡單啲介紹下？都係。第一隻係咩色啊？呢一頂樓咧。頂樓見到。金色啦。第2層咧？就向下數，有少少銀白白地嘅銀金色咁樣，係咪咧？第3層咧，最底嗰層咧，啲黃銅咁，銅金咁樣。玫瑰金。玫瑰金。最底嗰層咧，嗱，而家大家睇唔到嘅，其實係一個雲石嘅平台。其實你睇到咧，佢層層疊疊都好咧，其實都係用嘅方法就係嗰個母子相生嘅原理。即係佢3種不同類型式嘅金啊。其實我哋風水學上高咧，凡係叫做白、銀、灰、金呢啲卡啦，呢啲顏色咧，都係屬於咩？屬於金嘅5行，係啊，所以金就能生水，水就主旺啊嘛。即係如果你嘅八字或者譬如我當你今年行咩運程都好啦，你係起金起水嘅話咧，恭喜你咯，嚟啱地方咯，唔會搞錯咯。咁啊，你最好嚟美高梅試一試新手，玩一玩。但係咧，我見到美高梅裏邊咧就有隻，除咗啲顏色有特別之外，佢仲有一隻好有吉祥物，我哋叫係嘛？好似奧運會嗰啲吉祥物咁。你話嗰隻吉祥物係咩嘢先？好似嗱，我又喺若隱若現係似隻獅子咁嘅樣嘅喎。但係似我哋中國人嘅咩嘢，好有氣勢喎嗰啲，去拗啲嘢翻嚟嗰啲係咩？你有冇去過旅行啊？我次次都去到依度我都講啊！如果你有聽開我哋電台上嗰個迷信空間咧，嗌你千祈唔好去旅行咧，走咗嗰啲咁嘅貔貅廠。一提到依度咧，嗱，我依家未出場啦，另外2位師傅就好興㗎啦，就話親去嗰啲貔貅嘅地方咧，成間店啲人啊，個個都係風水大師，個個都嗌你買貔貅啊，因為原來貔貅就會吸財啊嘛。其實你細心啲睇下美高梅嗰隻豹也好，獅子嗰樣嘢，其實就活生生就係等於一個中國人嘅揾橫財嘅貔貅，所以貔貅點解係旺偏財就係咁講啦。咁所以你記得啊，如果你嚟依度玩，你唔起金水嘅話，就最好唔好嚟啦。咁如果你起金水，就記得一定要嚟啦。另外一個角度啦，你係嚟呢一度咧，盡量避免啊行近去嗰隻吉祥物附近走去影相。如果你諗住影相嗰日咧，留個紀念，你就嗰日就唔好賭錢，或者學另外2位師傅話齋，翻上房用條符沖下涼先，然後你仲要隔一陣啊，你先至好走去嘗試去移情下。否則嘅話咧，你俾個咁犀利嘅貔貅一吸，一定係吸正你。係，明白嗎？其實你細心啲睇咧，除咗佢大門口有一隻超級好似嗰啲話玫瑰金啊咁上下嘅大嘅獅子之外咧，或者叫貔貅啦嚇。另外原來佢仲有一隻活動嘅獅子啊！我估計咧背後咧係根據我哋術數師嘅建議咧，喺唔同嘅例如季節啊、時候啊、吉日啊，或者個方位上高啊，嗰隻嘢係活動啊！即係有陣時佢會放喺某一個門口度。但係姑勿論點咧，正如我哋第1集講新葡京個原理。你就盡量要揾方法避開嗰隻獅子，唔好有陣時貪得意啊！你有陣時見到隻獅子走埋去，個獅子頭喎好靚喎，我企喺度影張相先咁，即係基本上就好似我咁啦。我咁樣企喺度影張相咧，乜氣都俾我食晒啦，明白嗎？真係要避忌下，除非你身上高有咩，有啲我話一犀利嘅法器咯，例如一啲好厲害嘅，可能真係
佛牌啊，或者符筒啊、符咒啊，保護住你，或者你本身可能有啲法師落嗰啲好厲害嘅法，否則嘅話咧，唔好亂咁行近嗰啲地方。行近，如果你諗住影相，我諗嗰幾個鐘頭就唔應該咩？唔應該去賭啦，明唔明我嗰個意思？明白。咁除咗呢啲要注意之外咧，其實喺呢個賭場裏邊，仲有咩地方要特別啲橋咩位有冇啲咩特別要留意？冇咩嘅，我覺得呢個賭場幾舒服嘅。但係你使唔使譬如你起金水，你就下次留翻長啲頭髮，電攣啲頭髮，然後先至去賭，或者戴個假髮去賭啊，可能會好啲。呢啲啊真係超級法器啦！有啲人就會真係悉心去打扮嘅，即係譬如嗱，你今日你着依件衫，依件咪一啲屬於金嘅顏色咯。係啊，我諗住今日和下我自己，所以着件金色嘅嚟咯。咁啊，但係師傅我想整下咁我見到裏邊咧有我入即係有見啲朋友就入過去咧，見裏邊都比較柔顏色啊，即係嗰啲顏色比較柔和。其實呢啲就係澳門嘅特色啦。其實澳門咧就分開叫做新派賭場同舊派賭場啊。由葡京舊嗰啲年代去到今天新嗰啲葡京咁啊，嗰啲係注重係喺風水上嗰個形煞。你去到咧嗰個壓迫力好大嘅。好老實講，我哋風水學上嗰個好厲害嘅説話，要快法鬥三煞。即係如果你能夠鬥得贏葡京啲煞咧，你就真係會大贏特贏。鬥唔贏你就自己諗個後果啦嚇。磨爛隻你就大件事啦。咁另一種方法咧就係話嗰啲叫做迷魂陣啊。迷魂陣咧好舒服嘅，去到嗰笪地方，你個感覺，因為我哋話金水係好柔情噶嘛，輸都輸到你跳跳服服嘅。咁嗰啲地方咧有另一種陣法，咁嗰啲咧拉斯維加斯或者係今天嘅澳門嘅新型嘅賭場，都係俾你一種好舒適嘅感覺咯。佢包括運用燈光。運用頭先嗰種叫做金水嘅佈局，令你喺裏邊啊！我哋中國人有一句成語叫做咩？樂而忘返嘅。係啊，但係你記得啦，賭券就知還啦，唔好磨爛隻啦，明唔明啊？明白。你記得啦，如果你起金水，喜歡呢啲咁嘅柔情局嘅，不妨嚟呢度賭。但係嚟呢度賭咧，特別要注意你嗰個精神面貌。如果你嗰日精神狀態唔好嘅，面如死灰。或者你一定要食宵夜嘅，你食清楚宵夜先至去賭，唔好賭到三更半夜咧，連最後嗰3、4千蚊都輸埋。咁上官師傅救唔到你，樂師傅救唔到你，CK 都救唔到你，明唔明白啊？明白。唔好磨爛隻嚇，記得啦。明白。金水陣今日教大家嘅就係，好唔好？下一集再見。再見啦。拜拜。拜拜。